你啊，今日嘅年廿九啊，去市場買數都逼到冇路走啊！又塞車又成係，又開多啦，唔係咯，把啲又塞車又成，市場嗰啲人搶咁啊！搶咁過年啊過年廿年啊！九食大魚兜，一定要弄豆。好似平時咁啫喎，冇乜特別啫唔喎。係啊，今日嘅我話俾你，又落血啦！我菜都買住10斤8斤，諗住過年啲菜貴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升雙倍價錢啲菜。哇！啊，咁犀利！以前4、5蚊斤，你而家9蚊10蚊，住稅呢幾8蚊7蚊8蚊。個出街就好過啦。出街成日咁啦，因你一米貴大惠樹，因你蝕本俾你食啊！屌你咪自己嚟整佢算數。今日嚟啦，整個豬腰，食過佢今年龍年嚟，腰千萬貫，腰千萬貫，腰千萬貫，即係同你腰錢彎關，腰錢彎關，你嘅，腰殘彎關吧？係啊，腰錢彎關，笑死啦！食豬腰啊10萬，咁啊俾你諗到，係啊個豬腸係咩個嗱？槍槍狗狗，我槍槍搞搞，梗係啦，槍槍狗狗有食有飲。個魚頭係咩啊嗱？兜大魚兜啊，當窿兜，今晚嘅真係下牛市場，歐肉檔曬袋，咁諗住買歐肉嘅，哦冇啦，冇啦曬袋，剩翻個歐輕骨。係咪好有過年氣氛啊？今年今年嘅度係今年嘅花市有花市嘅好，今年呢又啲蛙龍醒嚟啦，哦即係舅父佢嚟我掂到，掂晒檔啊，喺底就賣晒啦啲吉，犀利！唔係我今年政府都作出支持嘅，支持即係起碼唔俾人趕。屌你一早任你人擺埋啦，你咪坐路得啦。今年唔係啊嘛，往啲27俾些俾你擺埋，今年都20、21、20到啊俾你人擺埋啦。政府嘅政策啱嘅，親民啊嘛。點解喺啲老成區啲嘅幾廿歲一下啲嘅，你叫佢點樣去買去花票聲咁亂用買啊？你自己幾廿歲玩你一下一，唔係一下嘅，屌你老有啲嘅拉住隻嘅車仔咁買半吉陣仔，講呢個叫個花票聲咩？所以啊個個都睇咗啊，買晒吉流嚟啲爛花，哎呀係好靚喎！係啊，咁梗係啦，一對啊雙龍出海，你啲係咩爛啊？你啲啊叫做白馬，白馬係啊嗱，我話俾你知白馬爛，俾你睇睇啊嗱，你啲白馬呢係屬於國爛嚟㗎，係朱德命名嘅。我哋豬種啊 ，OK，豬種雖然明明叫豬單，豬種你種爛嘅，睇睇，呢啲叫做白馬，白馬代表清純，冇污染，清純，係啊，清全果白馬嗱，呢度仲有棵，金玉滿堂，而家呢度仲有棵喎，阿婆嘅，呢個話啲圍爛嚟，啲養爛嚟嘅，買部嘅100蚊，佢又抵喎，個半係自己嘅。個擠兩粒石春落去擋嘅，襯。我你呢幾啲係有空位嘅喎，有空位又窿冇睇啊！自己係執2球爛柴豆啊，沉香當爛柴啊，龍區當瘦馬就係啲爛柴一襯嘅好靚啊，有啲古樸貴陣啊，嗰係幾好睇嘅，我梗係啦，你要識襯先得㗎嘛，你個個識㗎，係我係識地啫，人哋都要㗎啦，襯得靚嘅。好，我話鋪花靚咋嚇，正，靚，係我企多啲。整住呢啲叫咩？呢兩隻啊，呢兩隻叫做天鵝啊！好啦，喂，難喺魚竇。過年咪咁興市咁你。我哋佢魚得嚟，魚得嚟。阿件衫係幾喜慶嘅又。阿瑪尼喎喂。你講係啊。你知唔知咩叫阿瑪尼啊？阿瑪尼咩？豬 A 啊嘛？你件嘢係咪流嘢嚟㗎？好似咁你個流嘢堅嘢嚟嘅。堅嘢？又唔係流嘢嘅，呢件唔係觀光路㗎。唔係觀光路啊！屌你冇錢隻觀光路啫，有錢佐丹奴啊！有錢麥當勞。有錢就麥當勞。冇錢就觀光路，有錢麥當勞。香佢喎，係嘛？試試頭打邊爐。凍鬼冰冰呢，其實幾陣係突然之間凍起，琴日開始嘅，哇！真係筷子夾唔要開，係都半都夾唔嚟。正，魚打邊爐㗎正咩？嗰過年有咩做？嚇？過年行街。去邊度行街啊？邊度好行行邊度？你而家未定，去拜山。個聽晚我哋食咩啊，老豆？佢有冇規劃食咩啊？個未。想求
腰斬彎關啊！祝大家都腰斬彎關。正啊！好啊！有喎，好意頭啊！腰纏萬貫啊！祝大家2024腰纏萬貫。我健康好嘅啦，簽多身體藥啊！今晚嘅以口為口。清盤，聽晚繼續，聽晚就鍛鍊，大鍛鍊啊！食雞。聽晚鍛鍊啊，必定一定要雞。有啊隻牽先得，冇牽唔得。冇欠啦。好，收到。收工，睇下。準備過呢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，龍精虎猛啊！聽日先啦。預祝，屌你！你而家日日都過年。你啊，今日嘅年29啊，去市場買數都逼到冇路走啊！開吧！又塞車又成，又開多啦！唔係咯，把啲又塞車又成，市場嗰啲人搶咁啊！搶咁！過年啦，過年啦！年29食大魚兜，一定要弄豆。好似平時咁樣喎，冇乜特別啫唔係啊，今日幾我話俾你，又落血啦！我菜都買住10斤8斤，諗住過年啲菜貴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升雙倍價錢啲菜。哇！咁犀利！以前4、5蚊斤，你而家9蚊10蚊。住稅呢幾別蚊7蚊別蚊。個出街食好過啦。出街食啊咁啦，因你一米貴大惠樹，因你蝕本俾你食啊！屌你咪自己整佢算數。今日嚟啦，整個豬腰，食過佢今年龍年嚟，腰纏萬貫，腰纏萬貫，腰纏萬貫，即係同你腰纏彎關，腰纏彎關，你嘅腰纏彎關，係啊，腰纏彎關，笑死啦！食豬腰啊10萬，講乜俾你諗到？係啊，個豬腸係咩個啦？槍槍狗狗，槍槍狗狗，梗係啦，槍槍狗狗有食有飲。個魚頭係咩啦？大魚兜啊，當窿兜，今晚嘅真係下牛市場歐肉檔曬晒袋，咁諗住買歐肉嘅。冇啦，冇啦，曬袋剩翻個歐輕骨。係咪好有過年氣氛啊？今年今年嘅度度係今年嘅花市有花市嘅好。今年呢又啲蛙籠醒嚟啦。即係舅父佢嚟我店度。掂晒檔啊，喺地就賣晒啦啲吉。犀利。唔係，我今年政府都作出支持嘅，支持即係起碼唔俾人趕。屌你一早任你人擺埋啦，你咪阻路得啦。今年唔係啊嘛，往啲27俾些俾你擺埋，今年咧20、21、20到啊俾你人擺埋啦。政府嘅政策啱嘅，親民啊嘛。點解喺啲老成區啲嘅幾廿歲一下啲嘅，你叫佢點樣去買去花票性咁亂度買啊？你自己幾廿歲玩你一下，我唔係一下嘅，屌你老！有啲嘅拉住隻嘅車仔咁買半吉陣仔，講呢個叫佢花票性咩？所以個個都睇咗啊，買晒吉流嚟啲爛花，係好靚喎。係啊，都講係啦，一對雙龍出海。你啲係咩爛？你啲人叫做白馬。白馬。係啊，嗱，我話俾你知，白馬爛，俾你睇睇啊，嗱，你啲白馬呢係屬於國爛嚟㗎，係豬德命名嘅，我哋豬種啊。OK。豬種雖然命名叫豬德，豬種你種爛嘅。睇睇。你啲叫做白馬，白馬代表清純，冇污染。清純。係啊。清純。全部白馬嗱。呢度仲有棵。金玉滿堂。咁呢度仲有棵。阿婆嘅，呢個啲圍爛嚟，啲養爛嚟嘅，買鋪嘅100蚊。我又抵喎。個半係自己嘅，個擠2粒石春落去擋嘅，襯。我哋呢幾啲係有空位嘅喎，有空位又窿咁冇睇啊！自己係執2球爛柴豆啊，沉香當爛柴啊，龍區當瘦馬就係啲爛柴一襯嘅好靚啊，有啲古樸歸真啊。嗰係幾好睇嘅，梗係啦，你要識襯先得㗎嘛，我識㗎，係我係識地啫。人靚都要㗎啦，襯得靚嘅。好，我話鋪花靚咋嚇？正靚。係我企多啲，整住呢啲叫咩？呢兩隻啊，呢兩隻叫做天鵝啊。好啦，喂，難喺魚竇。過年咪咁興市咁啊你。我哋佢魚得嚟，魚得嚟。阿件衫係幾喜慶嘅又。阿瑪尼喎喂。講係啊。你知唔知咩叫阿瑪尼啊？阿瑪尼咩？豬 A 係嘛？你件嘅係咪流嘢嚟㗎？咁你個流嘢堅嘢嚟嘅。
建議又唔係流嘢嘅，呢件唔係觀光路噶。唔係觀光路啊！屌你冇錢只觀光路啫，有錢佐丹路啊！有錢麥當勞，呢有錢就麥當勞，冇錢就觀光路，有錢就麥當勞，香佢喎，係嘛？試試魚頭打邊爐，凍鬼冰冰呢，其實幾陣係突然之間凍起，琴日開始嘅，啊真係筷子夾唔要開，一半都夾佢嚟。正，魚頭打邊爐㗎正啊！嗰個你有咩做？嚇？過年行街，你邊度行街啊？邊度好行就行邊度。你而家未定去拜神。我聽晚我哋食咩啊，老豆？我有冇規劃食咩啊？哥？未。請求腰斬彎關啊！祝大家咯，腰斬彎關。正啊！正講啊！有喎，好意頭啊！腰斷萬貫啊！祝大家2024腰纏萬貫。我健康到會啦，天多身體弱啊！今晚嘅以口為口。清盤，聽晚繼續，聽晚就鍛鍊，大鍛鍊啊！食雞。聽晚鍛鍊就必定一定要雞。有啊，只輕啲得，冇輕得。冇欠啦。好，收工。收工，睇下。準備過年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，龍精虎猛啊！聽日先啦。預祝，屌你！我哋而家日日都過年。你啊，今日嘅年29啊，去市場買數都逼到冇路走啊！又塞車又成，又去多啦。唔係咯，把啲又塞車又成市場嗰啲人搶咁啊！搶咁。過年啦，過年啦。年29食大魚兜，一定要弄豆。好似平時咁樣喎，冇乜特別啫喎。唔係啊，今日幾我話俾你聽，又落血啦！我菜都買住10斤8斤，諗住過年啲菜貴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升雙倍價錢啲菜。哇！以前4、5蚊斤，你而家9蚊10蚊。住稅呢幾8蚊7蚊8蚊。個出街食好過啦。出街食啊咁啦，因你一米貴大惠樹，因你蝕本俾你食啊！屌你咪自己整佢算數。今日嚟啦，整個豬腰，食過佢今年龍年嚟，腰纏萬貫，腰纏萬貫，腰纏萬貫，即係同你腰纏彎關，腰纏彎關，你嘅，腰纏彎關，係啊，腰纏彎關，笑死啦！食豬腰啊10萬。講乜俾你諗到？係啊，個豬腸係咩歌啦？槍槍狗狗，我槍槍搞搞，梗係啦，槍槍狗狗有食有飲。個魚頭咩啦？魚兜大魚兜啊，當窿兜。今晚嘅真係下牛市場，歐肉檔曬袋，咁諗住買歐肉嘅。哦，冇啦，冇啦，曬袋剩翻個歐輕骨。係咪好有過年氣氛啊？今年今年嘅度係今年嘅花市有花市嘅好。今年呢又啲蛙龍醒嚟啦。哦，即係舅父佢嚟我掂到。掂晒檔啊，喺底就賣晒啦啲吉。犀利。唔係，我今年政府都作出支持嘅，支持即係起碼唔俾人趕。屌你一早任你人擺埋啦，你咪阻路得啦。今年唔係啊嘛，往年27俾些俾你擺埋，今年都20、21、20到啊俾你人擺埋啦。政府嘅政策啱嘅，親民啊嘛。點解喺啲老成區啲嘅幾廿歲一下啲嘢，你叫佢點樣去買去挖票聲咁樣買啊？你自己幾廿歲玩你一下，我唔係一下嘅，屌你老味有啲嘅拉住隻嘅車仔咁買半吉陣陣，講呢個叫佢話叫聲咩？所以個個都睇咗啊，買晒吉流嚟啲爛花，係好靚喎。係啊，個梗係啦，一對雙龍出海。你啲係咩爛？你啲人叫做白馬。白馬。係啊，嗱，我話俾你知，白馬爛，你睇睇啊，嗱，你啲白馬呢係屬於國爛嚟㗎，係朱德命名嘅，我哋朱總啊。OK。朱總雖然命名叫朱德，朱總你仲爛嘅。睇睇。呢啲叫做白馬，白馬代表清純，冇污染。清純。係啊。清純。全部白馬啦。呢度仲有棵。金玉滿堂。而家呢度仲有棵。阿婆嘅，呢個話啲圍爛嚟，啲養爛嚟嘅，買部嘅100蚊。佢又抵喎。個半係自己嘅，個擠兩粒石春落去擋嘅，襯。我你呢幾啲係有空位嘅喎，有空位又窿咁冇睇啊，自己係執2球爛晒竇啊！
沉香當爛柴啊！龍區當瘦馬就係啲爛柴一襯嘅好靚啊，有啲古樸歸真啊！嗰係幾好睇嘅，嗰梗係啦，你要識襯先得噶嘛，我嗰識㗎，係我係識地啫。啊，人人靚都要㗎啦，襯得靚啊！好，我話鋪花靚咋嚇？正靚。係我企多啲，整住呢啲叫咩？呢兩隻啊，呢兩隻叫做天鵝啊！好啦，喂，難啊遇到。過年咪咁興市咁啊你。我哋佢遇得嚟，遇得嚟。阿件衫係幾喜慶嘅又。阿瑪尼喎喂。你講係啊。你知唔知咩叫阿瑪尼啊？阿媽嚟咩？G A 啊嘛。你勁嘅係咪流嘢嚟㗎？咁你個流嘢堅嘢嚟嘅。堅嘢。乜又唔係流嘢嘅？呢件唔係觀光路㗎。唔係觀光路啊！屌你冇錢隻觀光路啫，有錢佐丹奴啊！啊！有錢麥當勞。啊！呢有錢就麥當勞。冇錢係觀光路，有錢麥當勞。香佢喎，係嘛？試試頭打邊爐。凍鬼冰冰呢，其實幾陣係突然之間凍曉，琴日開始嘅，哇真係筷子夾唔要開，一半都夾唔嚟。正，豆打邊爐夠正咩？嗰個你有咩做？嚇？過年行街，去邊度行街啊？邊度好行就行邊度。你而家未定，去拜山。嗰聽晚我哋食咩啊老豆？佢有冇規劃食咩啊個？未。請求腰橙灣關啊！祝大家咯，腰橙灣關。正啊！好啊！有喎，好意頭啊！腰錢萬貫啊！祝大家2024腰錢萬貫。我健康好啦，天多身體弱啊！今晚嘅以口為口。清盤，聽晚繼續，聽晚就鍛鍊，大鍛鍊啊！食雞。聽晚鍛鍊啊，必定一定要雞。有啊隻牽先得，冇牽得，冇牽得。好，收到。收工，睇下。準備過呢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，龍精虎猛啊！聽日先啦。預祝，屌你！我哋而家日日都過年。你啊，今日嘅年29啊，去市場買數都逼到冇路走啊！開吧。又塞車又成，又開多啦。咁為咗把啲又塞車又成市場嗰啲人搶咁啊！搶咁。過年啦，過年啦。年29食大魚兜，一定要弄豆。好似平時咁樣喎，冇乜特別啫喎。唔係啊，今日幾我話俾你，又落血啦！我菜都買住10斤8斤，諗住過年啲菜貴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升雙倍價錢啲菜。哇！咁犀利。以前4、5蚊斤，你而家9蚊10蚊。住稅呢幾8蚊7蚊8蚊。個出街食好過啦。出街食啊咁啦，因你一米貴大惠樹，因你蝕本俾你食啊！屌你咪自己整佢算數。今日嚟啦。整個豬腰，食過佢今年龍年嚟，腰千萬貫，腰千萬貫，腰千萬貫，即係同你腰錢彎關，腰錢彎關，你嘅，腰殘彎關，係啊，腰錢彎關，笑死啦！食豬腰啊10萬。講乜俾你諗到？係啊，個豬腸係咩個啦？槍槍狗狗，槍槍狗狗，梗係啦，槍槍狗狗有食有飲。個魚頭係咩啦？大魚兜啊，當窿兜，咁晚嘅真係行牛市場，歐肉檔曬晒袋，咁諗住買歐肉嘅。冇啦，冇啦，曬袋剩翻個歐輕骨。係咪好有過年氣氛啊？今年今年嘅度度係今年嘅花市有花市嘅好。今年呢又啲蛙籠醒嚟啦。即係舅父佢嚟我掂到。掂晒檔啦，喺地就賣晒啦啲吉。犀利。唔係，我今年政府都作出支持嘅，支持即係起碼唔俾人趕。屌你一早任你人擺埋啦，你咪阻路得啦。今年唔係啊嘛，講啲27俾些俾你擺埋，今年咧20、21、20到啊俾你人擺埋啦。政府嘅政策啱嘅，親民啊嘛。
點解喺啲老成圈嘅幾廿歲，一下啲嘅，你叫佢點樣去買去蛙叫聲咁亂度買啊？你自己幾廿歲玩你一下我唔係一下嘅，屌你老味有啲嘅拉住隻嘅車仔咁買半吉陣陣，講呢個叫個蛙叫聲咩？所以啊個個都睇咗啊，買晒吉流嚟啲爛花，哎呀係好靚喎。係啊，咁梗係啦，一對啦，雙龍出海。你啲係咩爛啊？你啲人叫做白馬，白馬。係啊嗱，我話俾你知，白馬爛，你睇睇啊嗱，你啲白馬呢係屬於國爛嚟㗎，啊，係朱德命名嘅，我哋朱種啊 OK。啊朱種雖然命名叫朱德，朱種你仲爛嘅，睇睇。啊呢啲叫做白馬，白馬代表清純，冇污染，清純。係啊，清全部白馬嗱，呢度仲有副啊金玉滿堂。咁呢度仲有副。啊阿婆嘅呢個啲圍欄你啲養欄嚟嘅，買部嘅100蚊，我又抵喎。啊個半係自己嘅，個擠兩粒石春落去擋嘅襯襯。啊我哋呢幾啲係有空位嘅喎，啊有空位又窿咁冇睇啊，自己係執兩球爛柴豆啊，沉真係香當爛柴啊，龍區當瘦馬就係呢爛柴一襯嘅好靚啊，有啲古樸歸真啊。嗰係幾好睇嘅啊部機。梗係啦，你要識襯先得噶嘛，個個識㗎，係我係識地啫。啊，人哋都要㗎啦，襯得靚嘅。好，我話部花靚咋嚇？誒正靚。係我企多啲啊，整住呢啲叫咩？呢兩隻啊，呢兩隻叫做天高啊。好啦，喂，難喺呢度。誒過年咪咁興市咁啊你。我哋佢於得嚟，於得嚟。啊件衫係幾喜慶嘅又。啊，阿瑪尼喎喂，講係啊。你知唔知咩叫阿瑪尼啊？阿媽哋咩？G A 係嘛？你件嘢係咪流嘢嚟㗎？咁你個諗流嘢堅嘢嚟嘅，件嘢乜又唔係流嘢嘅？呢件唔係觀光路㗎。唔係觀光路啊！啊！屌你冇錢只觀光路啫，有錢佐丹奴啊！啊！有錢麥當勞。啊！呢有錢就麥當勞，冇錢就觀光路，有錢就麥當勞，香佢喎。係嘛？試試魚頭打邊爐。凍鬼冰冰呢，其實幾陣係突然之間凍曉，琴日開始嘅，啊真係筷子夾唔要開，係都半都幾攰嘅。正，豆打邊爐㗎正咩？嗰個你有咩做？嚇？過年行街，你邊度行街啊？邊度好行行邊度？你而家未定去拜山。我聽晚我哋食咩啊老豆？我有冇規劃食咩啊哥？未。請求腰橙灣關啊！祝大家咯，腰橙灣關。正啊！正好啊！有喎，好意頭啊！腰錢萬貫啊！祝大家2024腰錢萬貫。我健康到會啦，天多身體肉啊！今晚嘅以口為口。啊！清盤，聽晚繼續，聽晚就啊鍛鍊，大鍛鍊啊！食雞。聽晚鍛鍊就必定一定要雞。啊，有啊隻牽先得，冇牽得。冇欠啦。好，收工。收工，睇下。準備過年。祝大家嚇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，龍精虎猛啊！聽日先啦。預祝，屌你！我哋而家日日都過年。